搭車目擊到咧有火啊！今日先講完3課，我哋發覺之後車上面已經有個人報過案，我而家要衝去睇新聞。扎緊地下，你嗰啲大話佢發生未啊？我平時行得正企得正，你連馬步都未就揾撲個掣，親親地下。唔係玩食雞，但你嗰啲支票我睇落全部都係空頭，好似係力威成個當佢貼 drop 升咗幾個鐘頭，同我班兄弟補一 puff， 成功嘅路徑冇得急，做不得。我問佢出世課，做個未到呢個地方好噏得，成功學用嚟學成功，冇 check point 冇今日冇爭執，就算得一棟好屈質，真係81歲寫撚到老一刻。同街啲 rapper 都想學人，但行兩步又話上錯陣，我又係唔撚做，一做就做1920東北嘅張作霖，係快幾步，細個興通山跑，大個時中意寫字，食得地道，身材靚中餐飽，有米氣先叫寫意。呢笪朵係要錯，我發火就燒咗燒個數寶利民，喺香港要出名，我需要 represent 去到頂得唔做奧蘇利雲，二氧化碳係我興奮劑，想聽佢講話性感威，我唔做鬼佬黑人夜話有面孔傳奇嘅丁俊暉。男性想追邊個過癮啫？一係就毒啞佢，一係好似我細個俾人玩咁樣，除咗係條褲騎牛，一路騎一路打劈劈。你估啲人老母唔使付出代價咁耐？喺聯合出世，天生識 hustle， 冇一晚 good night，我 every life struggle， 留低每一步喺未乾嘅七度，見到人乞討亦見識過黑暴。13歲試過被同黨圍攻，向唯一有光嘅出口嚟衝。我哋嘅兒歌係做一晚泥工，靠自己行翻出心路平南村嘅迷宮。Straight out the hood， 兄弟由細到大 share the food， 一代接一代嘅陋習想影響埋下一代。Fuck that I'm breaking the loop，Hip Hop 同粵曲我都有聽啲。細個好窮睇數唔關我事，但係我知，無論你讀 band one 定係 band 3，一樣都可以做個 MC。隔離屋妹妹都大個女，中學畢業借錢交大學稅，所謂公平只係掛喺嘴，冇見過特首街市排過隊，見過人收數嗰陣未有幫民，冇遺失到善良，我都中意幫人，寫嘅係生活唔寫啲雞湯文。Never walk alone straight out the car， 條自欺師和真種恐龍，我哋細個喺球場識，冇練過田徑我哋都識得跨欄，唔係淨係得劉翔識。細個我哋夾份買嘢飲，大個咗我哋夾份拼，我哋有 rapper， 我哋有 DJ 喺呢個地方發緊跡。我哋唔係特別有錢，但係我哋特別有情感，我哋講嘢夠誠懇，接受某平嘅有情感。我以為以後都唔會變，好似留下壽命咁，冇諗過10年之後我哋嘅屋企竟然會變到臭成咁。Hood style， 我哋